鈣質咧係構成骨頭、牙齒嘅必要物質。如果缺鈣嘅話咧，就會引致骨質疏鬆。而牛奶、海產食物就相對比較多鈣。如果係素食者，又會點樣選擇呢？Sharon，其實咧鈣質咧對我哋身體咧仲有啲咩功能呢？其實鈣質咧對於我哋嘅心跳嘅維持啦，我哋嘅肌肉嘅收縮啦，同埋骨骼牙齒嘅健康咧都係好重要嘅。咁但係如果缺鈣嘅話咧，會有啲咩影響呢？咁我哋會諗到嘅係例如抽筋啦，又或者係骨質疏鬆嘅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哋人咧係唔適合吸收牛奶入邊嘅鈣質嘅，因為根據啦哈佛嘅健康期刊入邊有講，我哋亞洲人咧係有90%嘅人咧都有乳糖不耐受嘅。咁本身啦牛奶咧係俾牛 BB 飲嘅，如果人咧成長咗之後咧就冇咗嗰個嘅消化酵素咧，都係屬於正常噶。咁但係一日咧要吸收幾多鈣咧先會為正常呢？咁建議咧就係800至到1000毫克嘅鈣質一日嘅，咁最好咧就起碼係分3餐都要有攝入到呢個高鈣質嘅食物啦。咁如果係素食者咧，咁去邊啲食物咧去吸收鈣咧？佢哋係啦，咁深綠色嘅蔬菜啦，同埋豆製品咧入邊其實都有鈣質嘅。如果係講緊白菜啦、西蘭花啦、羽衣甘藍啦、芥蘭呢啲咧，其實佢嗰個鈣質咧係高達50至60% 嘅吸收率嘅。咁相比之下咧，牛奶就得32% 嘅吸收率嘅啫。咁我哋可以多揀呢啲深綠色嘅蔬菜，每一餐都有啦。另外咧就係硬豆腐啊或者豆乾咧，嗰個鈣都係豐富嘅。仲有就係芝麻佢嘅鈣質咧每30克咧就已經有300毫克嘅鈣噶啦。咁但係點樣煮咧先會係最多鈣咧？咁當然我哋每一餐有深綠色蔬菜嘅話咧，都可以配下菜啦。例如我哋係同呢個豆乾啊或者豆粒啊一齊去炒西蘭花啦，又或者咧我哋可以試下焗呢一個拋子甘藍，即係迷你椰菜。咁其實我哋個吸收咧都係好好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有維他命 D 充足嘅話咧，都幫助我哋吸收鈣質嘅。就好似平時曬太陽啦，每日曬15分鐘嘅太陽，手啊、腳啊或者背曬到嘅話咧，我哋個皮膚會自己產生維他命 D 嘅，咁就會幫助我哋身體咧，再有提高咗呢個鈣質嘅吸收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我哋維持到肌肉嘅質量都係好嘅話咧，我哋個骨咧就可以鎖住嗰啲鈣質噶啦。等我得閒咧都去曬下太陽先。唔該晒 Sharon，鈣咁重要咧，大家記得要補鈣啦。